好，咁我哋去到最後一條片啦。咁我哋呢條片咧，其實都會完咗我哋今次嘅拍片之旅㗎啦。咁但係我想喺教埋最後一小節之前咧，都想同大家重溫多一題我想大家學嘅內容。咁就係第31頁嘅呢幅圖。好，咁我哋其實最主要其實我想做 C 嘅，咁但係我哋都好快咁樣喺前面當溫埋書咁做埋前面嗰兩題啦。好，第一個係啦，而家呢度就講緊有個磁力共振嘅影像。佢問你構造 X 係咩嚟㗎？構造 X 係咩嚟㗎？係構造 X 喺呢一度都好明顯啦，應該就會係小腦星星字，唔該寫好啲。OK，功能係咩啊？功能係咩啊？係我哋講啦，我哋有個重要嘅 terms 個 verb，OK 個動詞。協調肌肉收縮，唔係控制喎，係協調喎，協調肌肉嘅收縮，然後攞嚟做咩㗎？來保持平衡啦。我坦白講啊，而家你答任何一邊咧都應該有分㗎啦，不過你完整啲咧會好啲嘅。OK，就平沖添，平衡啦。OK，好，講一分，好直白啦。OK，小腦係個星嚟嘅，星星字。好，然之後 B 構造 Z 對於構造 Y 有咩重要性？望下咯喎，Z 係咩啊？Y 係咩啊？好，嗱，我哋唔需要勁到寫到出嚟嘅，但係我哋心入邊要知道係乜？Y 應該就係脊髓啦。然之後 Z 咧，Z 應該就係一啲脊椎或者脊柱嘅骨啦。OK，好，咁我哋好簡單嘅啫，咁就係 Z 為 Y 提供保護。誒、咁樣就已經有分嘅。OK。好，咁我最主要成日想講四嘅啫。咁其實我哋有時咧喺以前會考啦，其實係會叫大家畫呢一個反射弧出嚟嘅，畫呢個反射弧出嚟嘅。OK，係啦。咁然之後你仲要諗個反射弧應該係要喺邊度啦，又有標注啦咁樣。OK，好，咁我哋一齊諗下咯。呢個反射弧要點畫咧？退縮反射喎，退縮反射即係我哋知道有邊三種神經元先啊？應該有齊三種神經元嘅喎，應該係有齊三種神經元嘅喎。咁我哋好快咁樣開始啦，嗱，咁我哋要知道退縮反射，而去到我哋嘅最後嘅結果，OK，由我哋刺激去到結果。第一件事，我哋應該要有啲感受器先啦，有啲感受器先啦。係，咁感受器喺邊啊？可能喺我哋隻手指，OK。咁我哋就要喺個手指嗰度咧，要俾佢知道呢度應該有感受器嘅，OK。係啦，咁我哋畫嘅方法會點畫咧？係我哋有啲同大家嘅想法可能唔同啦。我哋會做嘅咧，就會係畫咗個感覺神經元先。我哋畫晒嗰三個神經元先啦，好嘛？係畫晒嗰三個神經元先。好，咁然之後我哋做嘅嘢係，例如我哋喺呢度啦，畫個感覺神經元出嚟，畫，手繪得噶咯，唔好用間尺喎。好，然之後嚟到呢個位，我要去邊啊？我要去起嗰邊噶嘛，一定係起嗰邊，會起嗰邊。然之後我哋仲要最尾楞到入去灰質嘅，OK，我哋咁樣。然之後我哋個細胞體咧都要畫翻出嚟啦，個細胞體就係喺呢一個背根神經節呢個位。好，咁我哋就要標注呢一個神經元咯喎。咁呢個神經元係咩啊？感覺神經元啦。呢度完整咁樣畫一次啊。標住啲字都靚啲啦。嗱，你睇下我突然間寫字都寫到咁正經啦。好，咁然之後我哋成個反射弧畫晒先啦，好冇？係，我哋下一個係咩啊？下一個係中間神經元咯喎。OK，中間神經元，中間神經元成個都係喺灰質入邊嘅，成個都喺灰質入邊嘅。OK，咁我哋又標注一下啦。呢個係中間神經元，直幾米條線。好，中間神經元。
好，而去到最後，我哋仲有一個運動神經元啊嘛，係咪？咁運動神經元嘅話咧，就會係個頭都係喺中樞神經系統入邊嘅灰質，即係脊髓入邊嘅灰質。然之後條腳咧就會伸出嚟，咁伸去邊啊？大概咧就會伸去，我呢個位有啲困難啊，其實唔應該交錯嘅，但係冇計啦。咁就應該會出翻嚟呢個位。OK，咁呢個就係運動神經元。好，咁我哋最後咧，我哋都要好快咁樣，嗱，你畫完呢一個反射弧噶啦，其實咁樣就畫完噶啦。我哋純粹之後咧就要講埋，我哋要點樣去寫翻頭同尾啦。例如前面呢一個位，前面呢一個位，我哋傳送去感覺神經元嘅，其實應該前面應該有感受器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呢度都要揀低，其實呢度應該有個感受器嘅喎。咁同樣道理啦，我哋其實呢一個反射弧，佢應該有啲最後嘅反應器啊。咁運動神經元傳去個效應器啊嘛，咁我哋都要畫翻個效應器出嚟嘅。咁效應器大概係肌肉啦，係我哋唔需要畫埋啲肌肉出嚟嘅，因為唔係個拼合範圍入邊嘅。但係你應該就要喺度，應該可以揀到哦。其實佢應該就會連住一個，我求其畫個圈啦，個圈就係感受器啦。呢度都求其畫個圈啦，呢一個就會係個效應器啦。嗱，如果 DSE 要你畫咧，佢唔會由頭叫你再畫㗎，即係佢一定會係有少少結構畫咗出嚟，然之後再俾你填翻位落去嘅。因為我哋唔係會考個考法，OK？咁呢度其實就好完整咁樣叫你自己手繪一次嗰個感受器、效應器，然後三個神經元嘅反射，係啦，咁大家就已經可以處理到、答到㗎啦。OK，而去到最後，我哋都可以大概知道咗，其實嗰個傳遞嘅方向係點咧？咁我哋建議都大家畫埋啦。如果你可以就話，咁神經脈衝傳遞嘅方向咧，係傳遞方向，我哋會用箭嘴嚟去表示啦。咁我哋咪咁樣畫翻咯，咁樣，好，再上嚟，再上嚟，然後就經過運動神經元。最尾就去個效應器，咁我哋咁樣咧就可以完整呢個成分。嗱，以前會考咧呢啲圖咧係真係好原始嘅，叫你大家乜都自己畫晒嘅。但係我哋講多次啊，DSE 唔會，DSE 唔係用咁多時間喺由頭畫嘅嗰個情況，佢應該一定有啲結構俾咗你，然之後再叫你喺上面base on 嗰樣嘢再畫嘅。OK，好，咁大家都當係一個重溫啦呢度。